唔記得咗山拉鏈嘅情況發生咗，個 bubble 冧咗啊 ！Oh my god！16個鐘嘅機，我終於都到咗馬賽啦！我而家個頭完全唔知想點咯，落到一個點咯，我想即刻到酒店之後咧，即刻沖涼啦，咩都唔拍住啊！你哋話非洲遠啊，我真係覺得呢度遠過非洲咯，非洲13個鐘嘅啫，呢度要16個鐘啊！但係其實我就真係好少有 jet lag 嘅情況出現嘅。我今次咧係搭呢個英航啦，咁咧我唔知點解咧，網上面好多人都話英航唔好啦，但係我覺得幾好啊！首先我個機票只係5000蚊啦，同埋估唔到啲食物咧係出奇地好食啊嚇！尤其是啲牛真係好似嗰啲清湯腩咁樣咧，好好食，好腍啦！佢啲氣又好新啦，幾唔覺你已經過咗10幾個鐘啦，同埋啲空姐都好靚女咯。其實今次咧就係我嘅生日 trip 啦，好開心啊！其實我近呢幾年嘅生日 trip 我都係自己去嘅。第一年嘅生日 trip 係去東京嗰個紅色波波嗰度呢。上一年呢，嗰個非洲都算係個生日 trip，因為你知啦，非洲10月去就過晒嗰啲最大機會遷徙嘅時間㗎啦嘛，咁所以冇可能10月先至去非洲，咁我就當我提前咗去咁樣樣咯。咁今年呢個生日 trip 呢，其實我就唔想好似非洲咁 tight 啦，嗰啲行程即係想揾個地方可以 chill下，又唔使排到啲行程咁密啊咁樣嘅，咁所以就嚟咗呢一度啦。咁其實我主要嚟都唔係嚟馬賽啊，我主要嚟呢係想嚟呢一間酒店嘅，又係足不出戶嘅系列啦。呢間酒店真係我想住好耐㗎啦。話說我喺 high dip 嘅時候啦，某一份功課唔使做嘅件衫，純粹叫你諗個 concept 出嚟啦，跟住我係攞咗呢間酒店嚟做我嘅 inspiration 咯。特別係呢度就係嗰張圖啦，咁啊就係嗰啲 bubble hotel 啦咁樣。我哋去到再慢慢再講呢個 bubble hotel，費事大家見到呢個畫面咁耐。好大鑊！我而家到咗呢個門口啦已經，但係我疑似嗰個人去咗出去買餸咯，跟住我而家可能要等到3點9佢先翻嚟咯，點算啊？其實呢度 check in time 咧係4點半嘅，咁但係我10點已經到咗機場㗎啦。咁跟住之後咧，我同佢講可唔可以早啲 check in 啊，早啲嚟啦。咁跟住佢就揾咗個識得講英文嘅人同我講話1點應該 OK 嘅咁樣啦。頭先睇翻 ，Oh my god！ 頭先係因為本身約咗1點嗰個咧有交代，跟住之後咧有人開門俾我啦，而家入咗嚟啦。因為其實正常係4點半先 check in 啦，咁所以而家係冇客人喺度咧，佢就俾我周圍影下其他嘅房啦。咁我最尾先帶大家睇下我間房啦。其實咧得幾嚿 bubble 嘅啫呢間酒店，跟住就有2間嗰啲木屋啊咁樣嘅。哇死啦！咁大風點飛我拍啊？有啲擔心添。廁所咧就係咁樣噶啦，每一個宿有自己嘅廁所嘅。咁就要即係走出嚟啦咁樣嘅。咁我嗰間廁所咧呢一間，咁佢入邊咧就會有一條鎖匙俾你啦。呢個就係你 private 嘅廁所嚟㗎啦。嗰個廁所咧就一眼睇晒啦。呢個就沖涼㗎啦。咁我哋而家去睇下啲房先。我揀我自己嗰間咧，就係因為佢係成個都係 bubble 嚟嘅，唔會話一半 bubble 咯。一半 bubble 嘅意思就係你啱睇就知㗎啦。其實我先洗咗個頭先錄咯，但係驚啲客人無啦啦嚟呢，我梗係想即係睇佢哋未嚟之前呢，就睇下其他房先啊嘛。話晒自己住唔到嗰啲，梗係睇咗先啦。喺我未見到下一間 bubble 之前，我見到間樹屋啊。咁但係我嚟係 bubble 嘅樹屋嘅話，我覺得我想去瑞典嗰個咯。兩個啦，哇好靚啊！咁樣有個月紅光喺呢一度。哇，好香喎！仲有上面嘅咯，呢間真係勁似自己揼出嚟咁樣樣咯。但我覺得 bubble 靚啲。哇，呢個係咁樣嘅咯。哇，又係勁香咯！我想講，跟住應該夜晚咧就可以喺度睇星星咯。你睇下，我係要咁樣開嘅咯。好搞笑啊！呢間係松鼠屋。呢間松鼠屋咧，佢仲有自己一個咁樣嘅
食飯嘅地方咯，哇，好正喎！同 Bubble 好唔同咯。買餸嗰一位咧，終於都翻嚟啦。Hello， 就係佢啦。佢翻咗嚟，跟住就同我逐間 Bubble 咁樣解釋啊，跟住幾時食早餐啊、dinner 啊咁樣嗰啲咯。而家佢講緊就係呢一間。It's the bubble suite because this one is a bigger bubble. Okay. Because just on the left there is a bubble with the toilet, the bathroom. Oh, this one is the toilet. Yeah, right. Oh. So that's why the name is bubble this suite. One? Alors, it's the SAS to enter in the bubble. 哦，都幾靚喎啲配色。咦，下面呢一個係假嘅咯，即係膠嚟㗎，一張膠墊跟住扮係嗰啲磚嘅地下咯，幾真喎。跟住咧呢邊啲水咧就限咗係咁多咯，即係你要慳住咁樣洗，係咁以洗一洗手嘅。咁跟住呢度就係個廁所啦。呢個廁所咧下邊係沙嚟嘅，因為咧佢係要即刻咁樣整走佢嘅，就唔係有條水喉咁樣走嗰啲嚟嘅。所以咧呢個廁所即係臨時俾你想突然洗下手啊，又或者係好急尿嘅時候去下咁樣咯。其實最後你咪又係要去翻出邊嗰個廁所，因為沖涼呢一度都冇得沖嘅。喺去下一間之前，我發現都有個泳池啊！哦，好正喎，有埋泳池。但係其實我應該都係游唔到噶啦，會變咗紅色咯啲水。跟住咧，呢一度咧就係個 massage 嚟㗎。我記得有得加錢 massage， 不過我覺得 massage 呢家嘢就唔會係喺法國咯，所以我冇加錢，同埋都因為都幾貴。哦，跟住呢個係Jacuzzi，又係要加錢嘅。我又係覺得加錢去按摩同Jacuzzi都唔係法國要做嘅嘢咯，所以我冇加到嘅。好，咁我哋而家去睇下一間 Bubble 先。我咧完全唔識得讀嗰間酒店名啦。Atap Claire，好難啊！法文真係好難啊 ！Which means 係 dream catcher。Dream catcher in English。係咯，幾有意思我覺得。呢間咧係另一間 Bubble， 佢係封到上去呢一度咯。所以佢係得最頂嗰度咧係透明嘅咋。不過我唔明咁樣要 Bubble 嚟做咩咯，其實你睇佢。封到嚟依度喎，喺入邊係點樣先？哦，入邊都幾靚喎。其實咧，佢每一個 bubble 嘅設計咧，望上去咧都好靚噶。我估佢要咁樣咧，係因為佢同下一個咧好近啊。佢一定要咁樣去遮住咯。間就係頭先嗰間嘅隔離啦。佢只係入邊唔同咗咯，但係都係咁樣咯。呢個係另外一間Jacuzzi咯，其實係幾正幾靚嘅。因為佢喺呢一度嘅時候咧，你就可以咁樣浸緊嘅時候咧影相咯。但係實在太貴啦，我覺得好似唔需要喺呢度咯。原來唔係就係我嗰間，仲有一間叫做 Bubble Set， 都係咁樣全透明㗎，全透明勁靚咯，係咪靚過頭先嗰啲勁多啊？我好想轉呢一間喎，雖然有啲佛喺度，但係呢一間個觀景靚啲，好似影相靚啲。我翻返去睇翻我自己嗰間先。就係我嗰間啊！你哋覺得頭先禪嗰間靚啲啊，定係呢一間靚啲？佢係純粹入邊個裝修唔一樣咯，其他都係咁樣。我啲行李擺晒喺度。咁而家就嚟 room tour 一下呢間房到底係點樣㗎啦。咁咧開門咧都係有技巧嘅喎，見唔見到呢一度一條拉鏈係一道門啦，跟住咧呢一節咧係第二道門啦。咁所以咧開完第一個拉鏈之後咧，你喺入邊閂咗佢，你先至可以開第二個拉鏈咯。你唔可以同一時間開晒兩個拉鏈，如果唔係就會墮㗎啦成個 bubble。我首先將啲拉鏈拉晒喺低啲先，快啲入去。哇！佢漏氣啦已經，死啦！我入去先，哇，已經對咗啦呢度，好，都係要快啲入噶咯。入到嚟，哇，勁大回音咯！曾經係爛咗咁解，我 feel 到係有啲風噶喎。哦，佢呢度係啊，佢係會不停咁樣咧吹啲風入嚟咯。竟然有刺位咯！好熱嘅關係，呢度好Dyson咧係可以開嘅。你以為
為一間咁樣嘅嘢好貴啦，但係其實係好平㗎咯。因為我自己一個人嚟，所以我要一個人俾晒2個人嘅錢啦。但係如果你 share 翻嘅話呢，一個人大約係好似係400零蚊一晚嘅咋，係咪好平先？即係我自己一個住就要900蚊咁樣樣咯。但係我真係奉勸各位，千祈唔好就係嚟一日，你4點幾 check in 呢，好快就完咗，你相都唔夠時間影咯。咁同埋呢，佢就係包早餐嘅，但係佢係唔包晚餐，亦都冇晏晝嘅。如果你晏晝要食嘢啦，咁你可能自己要出去啦。夜晚嗰餐呢，你就係加錢咯。咁我2晚都有加錢，即係夜媽媽我唔想再出翻去馬賽嗰邊咯，同埋好貴啊，咁樣一來一回搭的士，即係呢個私隱度有極高啦。因為我呢個係全 bubble 係透明噶嘛，你睇下我呢度係唔會見到第2間 bubble 噶，兩邊都係。好似非洲嗰陣時咁樣呢，又係有啲樹間住一個廳一個廳咁樣呢，係睇唔到大家㗎。整呢一度出嚟呢，呢度荒山野嶺啦，都收到 network 嘅，但係冇 WiFi 啦。咁亦都唔會喺啲 bubble 入邊整電視啊嗰啲嘢，就係想你好好享受呢一個大自然，即係唔好玩啲電子嘅嘢。跟住我話吓我仲帶咗好多部相機嚟啦，跟住帶咗航拍啦，又有帶 laptop 嚟咯。跟住你最好就唔好用啦咁樣咯，懶啲咯，要拍片啊嘛。可能聽日咯，因為聽日有機會會落雨。咁其實我覺得今日好天影相梗係好啦，但係你可以同一時間體會埋落雨係點，呢啲機會唔係咁多㗎。第二日朝早呢，因為隔離嗰度呢係個農場嚟嘅，你就會聽到啲羊啊、啲雞啊喺度叫咁樣咯。跟住佢話你第一日覺得好得意咯，日日都係咁嘅時候就覺得好煩㗎啦咁樣啦。咁我都好期待聽日係點啦，同埋呢，今晚應該係會滿天星嘅，我係超期待呢個畫面咯。今次呢個一人攝製隊，即係前所未有咁體力勞動。主要就係因為佢有2道門，我要趕住開趕住餐，出嚟睇下部機啊，出去搞下啲航拍啊，跟住又要 vlog 啊咁樣，快啲俾個 like 我啦！嗱，我一個人影相呢，拍片呢就係咁樣 set 個腳架喺呢一個位。如果你都係 book 我呢一間房嘅話呢，我覺得 set 喺呢一嚿石頭上邊呢，係最可以影到晒成個 bubble 噶啦。另外一個應該就係上邊呢一度咯。但係就影唔晒成個咯，只可以就係得呢一個位咯，好細嘅啫，所以我覺得最佳位置都係喺呢一度咯。我已經影咗，我諗我有差唔多100張相。順帶一提，呢度係冇拖鞋嘅，即係唔係好似酒店咁樣有拖鞋嘅，所以要自己帶拖鞋嚟。我話洗頭洗到而家我都未洗咯，即係不停咁係咁喺度影相拍片飛航拍，咁咩都冇做過咯。Oh no！ 唔記得咗山拉鏈嘅情況發生咗，個 bubble 冧咗啊 ！Oh my god！ 我而家要2個都閂埋，跟住自己喺度慢慢崩翻佢咯，1秒崩壞啊！嗰個 bubble 都唔知要幾耐先可以升翻，而家慢慢已經升緊啦。但係頭先成個冧咗嚟嚇死我，先諗住去換個鏡頭啊，跟住冧緊嘅，點解噶？所以一定要出入係要閂實啲拉鏈咯。結果我都係攤咗喺度。好舒服啊！我覺得呢度好似被個樹林包圍住自己咁樣咯。我俾大家睇下我嘅視覺望出去係點樣咯。呢個季節你記得帶翻呢啲襪啊，好凍㗎，因為睇下，哇！真係好想點啊，好正啊！跟住呢度就係門口嚟啦，已經動感個動感影完，真係好似 5D 咁，你又聽到啲雀仔聲啊、昆蟲嗰啲聲、嗰啲風聲，哇！ perfect 啊！我啲朋友咧都會唔明點解我要特登去好遠嘅地方足不出戶咯。佢哋會覺得吓，你足不出戶，其實你喺屋企都得啦，你使乜特登走到去咁遠足不出戶？點同啊，大佬！如果我屋企係咁樣嘅話，我就真係應該唔會周圍去咯。去旅行就係你可以暫時離地一下啊嘛。你睇呢間酒店幾離地，即係可以藉住呢個機會可以去啲荒山野嶺嗰度足不出戶，真係好正。我又好擔心過2日出醒嗰種感覺咯。唉，講到最後呢，我個頭都係未洗。本來而家瞓醒出去食飯咯，好有 feel 啊！成間房真係得呢一盞咁樣嘅燈喺度照住㗎咋，跟住成晚就係咁樣啦。而家仲未完全黑晒嘅個天，到黑晒嘅時候就真係喺一個森林入邊咁樣噶啦。
好啦，而家出去食飯先。好靚啊！啲波波一個二個咁樣咧，着晒燈咁樣。呢度就係嗰間餐廳啊，朝早同晚餐都喺度食嘅。佢每間房咧都已經寫好晒啲名咁樣啦。哇，原來已經擺好晒啲包喺度啦。哇，仲有火爐添，好貼心。呢張就係我張台啦，因為係我個房嚟嘅。咁咧係要自己開雪櫃。咁又係揾翻自己個房個名啦。咁其實你個晚餐咧已經喺呢一度噶啦，咁就拎出嚟啦。哇，好重！睇下咩嚟嘅先？哦，咁跟住咧擺落去微波爐嗰度叮噶啦，就係咁樣啦。你個晚餐。我覺得幾好食喎！我已經睇咗個 list 啦，原來係加咗17歐啊！原來都唔係平咯。我唔知食到第幾餐，可能聽日我已經好掛住 Chinese food 咯。我個篋今次依然係唔夠位擺杯麵噶咯。話説咧嗰陣時去非洲嘅時候咧，夜媽媽咧佢哋係唔俾我哋咁樣自己荒山野嶺行啦，而有啲馬賽人帶住啦。而家咧自己行不特止啦，嗰啲路咧係冇燈噶咯，即係你要開手機嗰啲燈啦，或者你自己帶電筒嚟咯。夜晚都真係 OK 凍咯，好彩佢個 Dyson 係可以較暖爐咯，同埋咧佢張床都有得較熱咯，即係有得發熱噶咯，我覺得呢個幾好。所以就算你喺個 bubble 度啦，出邊好凍啦，尤其是你冬天嚟咧又會好靚噶啦，你知啦。即係冬天嘅話咧，佢都有呢啲發熱啊，或者係 Dyson 咧，其實都唔使擔心咯。大家有冇一個同感咧？當你去到一個你唔識嗰種語言嘅國家嗰度咧，聽到人哋嘅語言係咁喺度傾偈咧，你唔識得講咧，你就好想學嗰種語言，跟住成日都話哎呀，下次一定要學識啊咁樣啦。但係結果咧，你翻到去之後咧，你係冇學過噶咯。你有冇？你有冇？下邊 comment 話俾我知，我每次去日本啦，去邊度啦，我唔識聽人哋講嘢咧，我都係覺得我係要學，跟住之後咧都係冇咗件事咯。結果就係識 hello 拜拜，多謝，唔好意思。Panyu Paligetendo like Litupin follow 埋我嘅 Instagram 同埋 like 埋我嘅 Facebook 啦，下條片再見啦，拜拜。佢喺度裝我啊，打個籃咧喺呢度啦，你睇佢好搞笑啊！走啦，我又唔笑得你嘅咩？